總價200幾萬就可以喺深圳南山區買一間住宅。Hello， 大家好，我係康華地產 Andy 井。嗱，一經我哋康華地產成交嘅話咧，我哋公司回贈翻3年嘅管理費俾業主嘅，又或者啲乜嘢，隨時上翻嚟我哋南豐中心618室上嚟落翻資料。當然亦都可以打鏡頭上面個電話，直接揾翻我 Andy 井，又或者 WhatsApp 都冇問題嘅。嗱，咁我 Andy 井咧今日嚟到呢個南山區啊，深圳嘅南山區，咁啊好多人覺得咧呢個南山就一定係貴嘢啦嚇，咁同埋大積啦，咁但係咧今日我帶大家睇呢個樓盤咧。200幾萬總價就可以買到㗎啦，係住宅啊嚇，咁同埋咧呢度咧唔係山卡啦嚇，喺近地鐵站，有配套有商場啊，咁同埋咧呢度係現樓嚟㗎啦，咁同埋咧呢個樓盤咧主要係細積啊，咁所以咧佢個價錢咧就好鬼吸引嘅。究竟點樣吸引法咧？咁而家咧我哋即刻入去呢個銷售中心嗰度了解咗個樓盤先啦。咁而家我哋個樓盤嘅位置咧係屬於呢個深圳嘅南山區啦，最近嘅地鐵站咧就係呢一個同樂南站啊。嚇，咁我哋呢個樓盤去呢個地鐵站咧，係講緊大約700米至800米咁順一個距離啦。嚇，呢個係12號線嚟嘅。咁我哋咧喺呢個地鐵站咧，可以接駁翻去我哋呢個深圳灣口岸啦，都係7個站嘅啫。咁當然啦，中間要轉一轉嘅。嚇，咁就算如果你話唔坐地鐵嘅話咧，叫 call 架滴滴嚇，咁啊翻到去我哋呢個口岸咧，都係講緊3-4個字到嘅車程時間咧，都喺度到㗎啦。咁我哋呢個樓盤個交通嘅情況就係咁樣啦。咁我亦都講一講個配套啦，因為我哋呢個樓盤嘅配套咧都係唔錯嘅。咁附近咧無論商業又好，公園又好，都係有齊晒嘅。咁我哋樓盤樓下已經係有啲鋪頭做緊生意啦，一啲民生嘅。跟住咧，如果你話要商場嘅話咧，海亞繽紛城啦，一個好大型嘅商場啦，咁啊距離我哋個樓盤咧都係講緊1-2個字到嘅車程就可以到㗎啦。又或者咧可以去翻後海嗰邊啦，我哋大把商場都係喺嗰邊，都係講緊2-3個字到嘅車程時間都可以到嘅。咁同埋咧，我哋樓盤咧隔離就已經係一個咧全南山最大嘅公園，中山公園就喺呢度啦。就對面馬路嘅啫，咁啊非常之靚嘅，咁同埋咧再下少少咧就係嗰個南頭嘅古城啦，一個好特色嘅商業街啦，咁都係有齊晒嘅啲商業嘢，咁同埋咧亦都提一提嘅就係我哋隔離咧有個園丁學校啊，咁雖然對於我哋香港人嚟講咧就好似冇乜用，咁但係咧喺本地人嚟講咧呢個係一個唔錯嘅學位房嚟嘅，因為呢個都係屬於 Band 1嘅學校嚟嘅，咁將來咧有機會甩手嘅時候咧下一家有機會就係為咗呢個學校而買呢度㗎啦，咁所以咧都係一個優勢嚟嘅，好校網。嗱咁同埋咧醫院嗰方面咧，我哋上面亦都有呢個寶安人民醫院啦，咁同埋咧我哋附近亦都有其他醫院興建中嘅，咁所以咧整體嗰個配套咧嗰個情況咧都係唔錯嘅，咁嗱我哋而家就講完呢個區位圖啦，咁我哋不如咧直接上去呢個示範單位嗰度睇樓啊。咁而家我呢個位置咧就係1樓嘅平台花園啊。咁我哋要上咗嚟呢度咧，上咗嚟呢一層先可以翻到去我哋嘅每一座嘅。嗱，個綠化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啊！嗱，雖然咧佢呢度係18年入伙噶，咁啊都有8年嘅樓齡，咁但係咧管理得唔錯嘅，保養得都唔錯嘅，係啲噴水池冇水啫，都幾乾淨。同埋佢呢度咧有個泳池嘅。泳池都係成人池嚟嘅，嗱係啲水池冇咗水嘅啫。整體嚟講，嗰個環境咧都係唔錯啦，嗰個綠化率都有30%嘅。好啦，咁我哋咧而家直接上去睇樓先啦。好啦，而家我哋睇呢間咧就係50平方嘅一房單位啊。嗱，其實咧呢度咧眼見嘅家私電器基本上都差唔多係有齊晒㗎啦，咁啊包括埋電視都有嘅。咁而家我哋咧就先睇睇個廚房個位置。嗱，個廚房咧就非常之長，咁嗰啲煮食爐嗰啲有埋啦，咁同埋咧呢度仲有個位置咧係可以放到洗衣機嘅，有個工作平台啊。跟住咧我哋再出翻嚟個廳睇睇，嗱咁佢個樓底咧大約係3米高嘅，跟住咧個開間咧約莫係2米8。嗱呢度咧，亦都可以預留咗做翻個櫃啦，同埋可以放到個洗衣機啦。跟住呢邊咧就係嗰個飯廳個位置，跟住客廳啦。OK， 呢個就係東南嘅方向。跟住咧呢個洗手間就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有窗啦。嗱呢度咧就係嗰間房啦，咁啊可以放到個大衣櫃，同埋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跟住呢度咧就係有個露台啦，個露台唔細嘅。嗱，跟住咧，我哋睇睇個景觀。嗱，我哋呢個方向就東南方向啦。呢個位置咧就係嗰個中山公園啦，全南山最大嘅公園。跟住我哋再前少少都係南山入邊嘅城市景啦。跟住我哋鏡頭右手邊咧，啱啱我哋啲座樓擋住嘅咧就已經係寶安方向噶啦。跟住呢度咧就係我哋自己屋苑啦呢一座。跟住呢度咧就係隔離嗰個豪方天際花園同埋嗰個豪方天際廣場。咁亞朵酒店都喺度噶啦。跟住呢個咧就係嗰個中海嘅樓盤。
大積嚟嘅，全部都係而家仲賣緊，大約賣緊係8萬幾9萬蚊一個平方。跟住再前少少咧，就係嗰個南山嘅市中心啦，即係騰訊嗰個方向。跟住我哋再睇睇下邊，嗱，落園景為主啦，隔離個屋苑嘅池景，同埋我哋呢邊亦都有個泳池嘅。嗱，我哋嗰個平台花園咧都係做得唔錯㗎，綠化都幾高嘅。嗱，咁我哋而家呢個咧就係東南方向啦。咁50平方嘅咧就仲有一個西北方向嘅，西北方向嗰個咧就會平啲。咁我喺度報埋個價錢啦。西北嘅話咧就最平就355萬嘅嚇，咁首期咧大約係54萬啦，月供咧大約係12蚊、13蚊左右嘅。好啦，而家我哋睇呢間咧就係37平方嘅最細積嘅單位啦嚇，studio 嘅設計。咁右手邊咧就係嗰個廚房嘅位置啦。咁雖然話好大啦，咁但係咧都可以放到個雪櫃仔嘅。跟住咧同樣啦，三寶都係有齊晒啦。咁啱啱咧我都覺得奇嘅啦，點解冇窗嘅明火煮食？原來個窗咧撩埋咗喺呢度，有個窗仔嘅。嗱，呢個係住宅嚟㗎，咁所以咧係通燃氣同埋咧可以明火煮食。嗱，跟住咧呢度就係嗰個室內個空間啦。個開間咧約莫就係2.9米度，個深度咧約莫係4.1米嘅，樓底同樣係3米左右啦。跟住呢邊咧可以好似學翻呢個示範單位咁樣，咁啊放翻張台同埋啲凳喺度食飯啦。跟住呢個位置咧有個工作平台嘅，就可以放到洗衣機。咁同埋咧呢個就會比較騎呢少少。個洗手間咧就喺呢個位置，即係我哋去廁所咧要經過呢個工作平台先可以去到洗手間嘅。係啦，跟住咧我哋再出翻嚟睇睇。嗱，咁啊佢做一組好鬼大嘅衣櫃啦。呢啲軟裝咧到時都會有埋嘅。咁當然咧款式就未必一樣㗎。嗱，呢度就係個露台啦，跟住呢度東南嘅方向啦。咁啊，都係內園個景觀為主啦，泳池景。跟住呢邊就係嗰個中山公園景。嗱，咁我哋呢個東南方向啦，咁佢亦都有西北嘅方向嘅。西北方向咧就會稍微平少少，咁同埋咧最主要都係一啲城市景觀為主啦。咁東南嘅肯定係會靚啲嘅個景觀。嗱，咁我報埋個價錢啦。呢個37平方嘅單位啦，價錢248萬，首期咧就38萬，月供咧就9000蚊嘅。咁我哋咧仲有一個大少少嘅單位，睇埋佢啊！嗱，咁我再補充翻啦。嗱，咁我哋每一層咧就有14個單位，3部 lift 嘅。個密度咧就唔算話好低嚇，咁但係佢主要咧呢度係細積為主啦嚇。咁最大嘅咧都係而家我哋睇呢一間76平方2房嘅單位。嗱，咁我哋入去睇睇之前咧，亦都睇個鎖啦，耶魯鎖嚟嘅嚇，都係交標啊。跟住咧，我哋入到嚟咧呢個單位嘅右手邊咧就係嗰個廚房個位置，3件套啦嚇。跟住呢邊咧就嗰個星盤，跟住呢度咧仲有個位置咧係出去工作平台。咁啊可以放到個洗衣機嘅，不過唔算話好大啊。嗱，呢啲煮食爐啊、抽油煙機嗰啲係有齊晒嘅，同埋有個焗爐啊。跟住我哋再出嚟睇睇呢邊啦。嗱，咁呢度咧就係嗰個客廳同埋飯廳啦。跟住個開間咧，咁啊大約係3.3米左右嘅個開間。好啦，跟住我哋再出嚟睇睇個露台，個露台咧都幾闊嘅喎。嗱，咁同樣咧，我哋呢個方向咧都係東南嘅方向咯。咁啊，都係望到呢個中山公園嘅景觀嘅。咁啊，同埋內園為主咯。因為佢入咗嚟啊，咁所以咧個噪音咧就唔算話好大影響嚇。OK， 幾舒服嘅個景觀。好啦，咁我哋再入嚟睇睇，睇下呢房。嗱，呢度咧就係第一間房啦。嗱，呢度咧唔係主人房啊，雖然好大咁，但係客房嚟嘅啫。嗱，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跟住咧亦都放到一個好大嘅衣櫃咯。跟住我哋再睇睇個景觀。嗱，呢個房嘅景觀咧就望到寶安嗰個市區啦，寶安區嗰邊。跟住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內園嘅池景啦，同埋呢度咧更加清楚啦，中山公園個景觀。再遠少少就係蛇口嗰邊嚟㗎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再睇睇另一間房。嗱，睇咗個洗手間先嚇，個洗手間都夠大嘅，亦都係交標啊。跟住呢邊咧就係嗰個主人房啦，真係好大。嗱，呢度咧放咗一個咧超大嘅衣櫃啊。跟住呢邊咧就係一個270度個景觀，
嗱，咁我報埋個價錢啦。呢個76平方嘅兩房單位啦，佢個總價大約係550萬嘅，首期80萬，月供咧約莫係19,000蚊度嘅。嗱，咁我哋咧啲單位就睇完噶啦。咁我而家揾個地方做翻個總結啦。好啦，咁我哋就睇完啦。咁我喺度做翻個簡單嘅總結啦。咁我覺得呢個樓盤咧最大嘅優勢咧就係嗰個價錢啦，嗰個冧心啦，200零萬能夠可以喺呢個南山買到一個一手嘅住宅唔係公寓咧。咁我覺得咧就真係非常之難得嘅。咁重點咧就係咧呢個樓盤咧唔係嗰啲咩山家啦冇配套嗰啲樓盤啊。咁樓下咧已經有好多鋪頭啦，做緊生意。咁啊亦都近呢個地鐵站，講緊700米、800米嘅距離嘅啫。咁同埋咧我哋附近亦都有啲大型嘅商場，好似嗰個繽紛城啊嗰啲咁樣啦。咁同埋咧，最緊要我哋翻香港亦都唔算話好遠啦，7個地鐵站咧就可以翻到我哋呢個深圳灣口岸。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呢個樓盤咧都幾吸引嘅。咁當然咧有好亦都有唔好，唔好嘅地方咧就係呢個樓盤咧，佢係18年入伙嘅，咁就而家係26年啦，咁足足有8年嘅樓齡嘅，咁就當然啦，好彩佢個管理咧都唔係話太差，咁保養得尚算 OK 嘅，接受到嘅，咁同埋咧呢度賣樓嗰個而家賣方啦都係發展商嚟嘅，即係起樓發展嘅時候嗰個發展商啦，就唔係換咗其他金主嗰啲，咁只不過咧當時發展商一直就冇賣呢一座嘅啫，呢個世積呢一座，咁我哋一直收緊租啦，咁所以而家我哋咧有部分嘅單位咧係可以連租約買嘅，咁我喺度補充翻啲租金啦，咁如果你話37平方嗰啲單位咧，而家租緊5200至到5500啦，50平方嗰啲咧就租緊7500至到8000蚊，76平方嗰啲咧，大約係租緊11,000蚊嘅，呢啲係真實嘅租金啦，咁亦都可以連租約買，亦都可以交吉買嘅，咁視乎你嘅需求啦，咁今日咧就講呢個樓盤個大致上嘅情況咧就差唔多噶啦。咁如果咧大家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可以隨時聯絡翻我 Annie 姐啦，打鏡頭上面呢個電話咧就冇問題噶啦，咁同埋咧而家經我哋康華地產成交嘅話咧，我哋會回贈翻3年嘅管理費俾業主嘅，又或者有啲乜嘢隨時上翻嚟我哋荃灣南福中心180室上嚟攞翻資料啊。咁我哋今集差唔多噶啦，我哋下集見。拜拜。